齊天大聖敗下陣來，後邊嗰個二郎神呢，緊緊咁追住，前邊梅山六兄弟呢，又判死咁阻攔，真係前無去路，後有追兵。孫悟空已經亂晒章法啦，弊啦！呢次走唔甩噶啦，36着都走為上着啦。於是將個金箍棒變翻做繡花針，收埋喺耳仔度，搖身一點，變咗隻麻雀，一飛就飛上枝頭。梅山六兄弟呢，打打下突然間唔見咗孫悟空，就慌慌張張咁到處揾，大聲嗌：弊啦弊啦！嗰隻馬騮精走甩咗啊！正喺度亂晒龍嗰陣呢，顯聖二郎神追到嚟啦。有冇見到孫悟空啊？頭先仲喺呢度噶，我哋圍住佢，眨下眼唔見咯。二郎神啊，睜開雙眼一望，你隻死馬騮咁鬼馬，你邊隻麻雀踎喺枝頭上面，你咁都想呃到我嘅？呢度打咗半日，殺聲震天，唔係講話麻雀啦，老虎都揾窿捐，邊度仲會孤零零踎喺樹枝上面等人捉噶？於是二郎神搖身一變咗隻大麻鷹，一撲就撲落嚟捉麻雀。大聖見呢隻麻鷹咁厲害，快啲飛走，後邊麻鷹就緊緊追住上嚟，爭啲咁多就追到噶啦。孫悟空突然間一變咗隻大雕，大雕就比麻鷹惡噶嘛。孫悟空就反翻轉頭去撲個麻鷹，點知二郎神就話都冇咁快，一下就變咗隻大鵬鳥。大鵬乃係鳥中之王，飛得最高，又飛得快，又大隻。大雕就邊處夠佢鬥噶？真係強中自有強中手，一山還有一山高。我孫悟空會得72變，但係變嚟變去都變唔過二郎神，樣樣都唔夠佢叻噶嘛。喺天上鬥佢唔贏，孫悟空就快啲走翻落地，去到溪水旁邊，咚一聲就跳落去，一變就變咗條魚。微水走人啊，有咁深未咁深，有咁快就有咁快啦。嗰二郎神趕到溪水旁邊一睇，唔見咗個孫悟空咧，嗰隻馬騮唔使問啦，一定係變咗魚蝦之類，想借水遁嘅啦。好，等我嚟收拾你。一變咗隻釣魚郎，釣魚郎喺海邊啊，專門捉魚食噶嘛。跟住條溪水貼住水面，到處咁揾。嗰個大聖順住水搏命咁游，知你游極都唔夠人哋喺天上飛咁快噶啦。游咗一陣，大聖一望，咦，咪有隻飛禽喺正自己頭殼頂嗰處飛呢？睇下佢個樣，好似青瑤咁，隻毛色又唔係青色嘅，好似白鷺咁啊！白鷺頭上有隻白羽毛噶，佢又光透嘅，好似仙鶴。哇！嗰兩隻腳咁粗嘅，弊啦弊啦，梗係二郎神變化到嚟等住我啦！即刻搖頭擺尾，擰轉身啊，游翻轉頭咯。上邊嗰個二郎神呢，見到溪水下邊有條魚，游游下忽然間擺尾游翻轉頭，呢條魚又夠怪啦噃，好似鯉魚咁，即條尾又唔係紅色噶，土鯪魚又冇咁大條嘅。扁魚個頭又冇咁大，咁多鱸魚，啲鱸魚啊頭大，一個背脊黑色嘅，呢條魚個背脊黃琴琴嘅，唔使問啦，一見到我擰身就走，梗係嗰隻馬騮精想呃我，於是佢唔聲唔氣，一下就衝落嚟，用個嘴照住馬騮王個背脊就啄過去啦。嗰隻孫悟空已經成日偷到實晒噶啦嘛。一聽到上面噼噼啪啪嗰隻釣魚郎衝落嚟，哎呀，俾佢啄到仲有剩嘅，即刻一聲就飆上岸，一變就變咗條水蛇，都已經茅晒啦，見窿就捐噶啦嘛。點知二郎神呢，已經變咗隻丹頂鶴，企定喺處等佢啦。哇，個丹頂鶴個嘴又長又大，好似一把尖不甩嘅鐵鉗咁，一啄
猛就張過嚟要咬條水蛇噃。孫悟空已經變到冇晒術噶，一變就變隻鷓鴣。係呀，鷓鴣就專門食埋啲蚯蚓昆蟲之類嘅，飛又唔飛得高，吱吱喳喳唱又唔識唱，係鳥類中屬於唔入流嗰類噶嘛。孫悟空唔理得咁多啦，逃生緊要啊，你佢入唔入流啊係嘛？之二郎神呢，生性高傲，見到個孫悟空越變越低下，佢就唔願意行埋嗰度咯。佢即刻現咗原身，攞起個彈弓出嚟，一粒鐵彈丸就打過去。孫悟空聽到一聲一縮，哎呀，屁股度已經挨咗一彈丸，雖則唔係要害嘅，知道幾厲害噶嘛，企都企唔穩啦，成個碌咗落嚟。孫悟空話趁勢炸死，由山頂一直碌到落山腳。嗰個二郎神喺後邊緊緊追過嚟，孫悟空見到走都冇定走噶啦，嘿，突然間一變咗一座土地廟，擘大個口變咗道廟門，嗰棚牙呢，上邊就變咗門楣，下邊就變咗門鏟，條脷就變咗菩薩，雙眼就變咗兩個窗口喺度。係啦，仲有條馬騮尾，唔知收埋邊度好。眼睇住二郎神就嚟趕到噶啦，急中生智，嘿得得，即刻將條馬騮尾變做啲旗杆，豎正喺廟嘅後邊。二郎神趕到嚟一睇，唔見咗隻打壞咗個鷓鴣嘅，孤零零一間小廟喺度。睇真啦，哎呀，嗰隻死馬騮啊，仲想呃我？幾時見過廟宇將旗杆豎喺後邊，仲想氹我入去，想一啖咬住我係嘛？諗得真係妙，即你精我亦唔呆。於是乎佢喝一聲，呸！丁咁大本事想攞出嚟賣弄，等我打爛個窗口，然後拆咗道門楣睇你點得？孫悟空一聽，哎呀，你個二郎神啊真係狠心啊！頭先打咗我一彈丸，好在個縮得快啫，唔係嚟天靈蓋都俾你打穿腦漿都出埋嚟啊！哎呀，而家你仲要打門楣啊？門楣係我棚牙嚟噶嘛，窗口係我雙眼，俾你打得仲有行嘅？個棚牙俾你打甩咗，食嘢都冇味，講嘢都漏風啦！打盲隻眼咪變咗單眼馬騮咁得了，走！於是一個筋斗108000里啊，無影無蹤。嗰個二郎神上上下下前後左右到處揾都唔見。你估隻馬騮王匿咗喺邊度呢？原來嗰齊天大聖啊，俾二郎神都打到索晒氣，見二郎神好似冤鬼咁跟到實，走又走唔啦，打又打唔贏，變又呃佢唔到，於是把心一橫，豈有此理！你喺花果山踐踏我個老巢，我唔會去灌江口拆你祖廟啊！於是佢一個筋斗就飛到灌江口，搖身一變，變咗個顯聖二郎神，搖搖擺擺就直入真君廟。嗰班鬼卒判官啊，點會估到二郎神都有假噶？一個個叩頭迎接。美猴王啊，坐正中間去查點香火。呢就係李府拜還嘅三生，張龍許下嘅寶福，趙甲求子嘅文書，錢炳告病嘅良緣，正喺度查點緊。門外邊又亂咗上嚟咯，哎呀，又有個二郎神爺爺嚟啦！原來嗰個二郎神到處去揾孫悟空，佢點都估唔到呢隻馬騮王居然咁大膽會嚟個都督將軍，膽敢嚟到灌江口搗亂啊嘛，所以揾極都揾唔到。仲係嗰個托塔李天王厲害啊！佢攞住個照妖鏡同埋哪吒兩仔爺企喺高高嘅雲端之上，到處咁照，一下就俾佢睇到啦。佢即刻就飛報俾二郎神聽：真君啊，真君，快走快走！嗰隻妖猴已經走出重圍，去到你灌江口啦！二郎神就不敢怠慢，飛咁快踢翻嚟咯。所以真假二郎神就喺灌江口真君廟裏邊撞到正啦。
嗰班鬼卒判官都分唔出邊個真邊個假，話嚇到心驚膽跳。哎呀，咪理佢真定假啦，總之見到邊個都一樣叩頭係啦。二郎神喺門口就問：有冇見到個齊天大聖嚟到呢度啊？冇啊冇啊冇見啊！只係有個顯聖二郎神爺爺嚟咗裏邊。真君就衝入廟裏邊，齊天大聖已經現翻原形。郎君就乜咁大聲嘈吵啦？廟宇已經改姓孫噶啦！二郎神就攞出三尖兩刃刀劈面斬過嚟，美猴王就舉起如意金箍棒兜頭搏落去。二郎神就恨孫悟空斗膽嚟到真君廟搗亂，非要將孫悟空斬做兩截不可，所以出盡神力，嗰把刀好似雪片咁飛過嚟。嗰個孫悟空呢，俾二郎神趕到絕晒，又見到血染花果山。呢次嚟到灌江口真君廟，幾大都要報仇啊！橫掂喺你屋企打鬥，打爛嘢唔使賠嘅，於是大顯神威。嗰條如意棒好似風車咁亂掃一通，好一座真君廟，俾佢兩個打到烏煙瘴氣，亂七八糟。由廟裏邊打到出廟門，由地下打上天，刀來棍往，一直嘅打到花果山上，嚇到四大天王同28宿行埋一邊，冇個敢上前。回山六兄弟見二郎神仲未能夠收掂孫悟空，於是一齊上前，七個一齊圍住孫悟空嚟打。孫悟空見到橫掂都走唔甩啦，與其束手就擒，就不如決一死戰啊！所以毫無畏懼，大家打到難分難解。再講九重天上，凌霄殿內，玉皇大帝同埋觀音菩薩、王母娘娘，佢哋正喺度傾緊偈。玉皇大帝就心掛掛，既然已經派咗二郎去赴戰，點解一日都仲未見回報呢？觀音菩薩就話：陛下，不如同道祖一齊到南天門外親自去睇下。於是玉皇大帝就同埋道祖、觀音、王母娘娘一齊嚟到南天門。今日早有天兵天將、力士天丁嚟迎接，打開南天門，佢哋就遠遠咁睇落去咯。只見花果山上，眾天丁布下天羅地網，圍到密密實實。托塔李天王同埋哪吒三太子高高在雲天之上，攞住照妖鏡照到實。二郎神同回山六兄弟將孫悟空圍住喺中間。菩薩就對老君講：道祖，貧僧舉薦二郎神如何啊？果然係有啲神通，已經將大聖圍困，只係未曾擒拿啫。我如今助佢一臂，等佢即刻捉住妖猴至得。菩薩，你用咩兵器啊？咁你又點去幫令徒呢？我將我嗰個插楊柳嘅花瓶拋落去，打佢個喉頭，就算係唔死都撲交啊！等二郎小聖去收拾佢。哎呀，你嗰個瓷器嚟噶嘛，打正個喉頭仲算抵啊！萬一打唔中，或者俾佢支鐵棍搏碎咗，咁啊白費功夫。等勞君助佢一功啊！請問道祖，你又有咩兵器呢？有。太上老君呢，壓起衫就喺袋度揞下就揞咗個鐵圈出嚟噃。嗱，呢件兵器係我多年用八卦爐燒煉出嚟嘅，能伸能縮，水火不侵，比鋼鐵仲硬，叫做金剛土。我早晚就攞住嚟防身嘅咧。呢次等我掉落去打佢下樹下吧。講完就隨手一劈，哎呀，
好似流星咁一道金光直落凡間，飛到花果山，邊度都唔跌，簡正孫悟空個頭殼，卜咁就打落去。嗰隻美猴王正喺度專心對付二郎神同梅山六兄弟，估唔到天上飛一件嘢落嚟，卜正天靈企都企唔穩，跌咗一跤，想話爬翻起身走。二郎神嗰隻狗飛咁快追上嚟，一啖咬住腳瓜啷，死都唔肯放。孫悟空已經打到筋疲力倦，頭上就挨咗下。嗰隻惡狗成個人咁高噶嘛，俾佢咬住，成個孫悟空拖咗喺地下嗰度。哎呀，你隻喪家狗就話你唔去咬你個喪主，你咬我老孫做乜鬼得你？正想話出力踢開隻狗，係點知已經遲咗啦。二郎神同埋梅山六兄弟一見到孫悟空跌落地啫，七個齊撲落嚟，用繩索五花大綁紮到實。嗰個二郎神真係狠心，佢用勾刀穿過孫悟空嘅琵琶骨，用鐵鏈穿過嚟鎖住。哎呀，琵琶骨一俾人哋穿住，就好似魚俾魚鈎吊住一樣，走走唔啦，變就變唔成噶嘛。嗰個太上老君收翻個金剛杵，就請玉皇大帝同埋觀音菩薩、王母娘娘翻去凌霄殿。呢邊呢個托塔李天王同埋四大天王就歡天喜地，全令收兵回應，一齊就向二郎神祝賀，恭喜小聖立下大功，且係天尊洪福，忠臣威武，我何功之有啊？梅山六兄弟就講：兄長不必客氣啦，我哋押呢個家伙上凌霄殿去見玉皇大帝，請旨發落。賢弟啊，你哋未受天祿，唔見得玉帝嘅。等天甲神兵壓咗去，我同托塔李天王上去回旨，你哋帶領三軍喺呢度守山，務必捉拿乾淨，然後翻去灌江口等我。我請上土公翻嚟，同你哋共同歡樂。於是顯聖二郎神就同埋天王帶領三軍駕雲頭唱哀歌，得勝朝天。玉皇大帝見捉到齊天大聖，立即傳旨，將妖猴押到斬妖台，碎屍萬段。嗰班天兵天將如狼似虎，將齊天大聖五花大綁就押去斬妖台，綁喺降妖柱上，用刀嚟斬，用斧頭嚟劈，用槍嚟吉，用鋼鞭嚟打，斬到佢哋手都軟晒，打到膊頭都赤。哎呀，美猴王不選分毫，南斗星就下令火部眾神用火嚟燒，燒又燒佢唔着咯，又令雷部眾神用雷嚟劈亦一樣冇用。嗰班天兵同埋大力鬼王就翻去稟報：萬歲，呢個齊天大聖唔知邊度學到護身之法，刀斬斧劈，雷打火燒，不選分毫，唔知點辦咯。哎呀，呢個妖猴咁厲害，如何處置好呢？太上老君就上前啟奏啦：呢隻妖猴食咗蟠桃，飲咗仙酒，又偷食咗我嘅仙丹。我練嗰五爐仙丹有生有熟噶嘛，俾佢食晒落肚，混成一體，變成金剛之軀，急切就傷佢唔到噶。陛下，不如將佢交俾老神，等我捉佢入八卦爐中，用文武火嚟燒佢，等我將佢燒成灰燼，攞翻我俾佢偷食咗嗰啲金丹出嚟至得。玉皇大帝聽完就吩咐六丁六甲將孫悟空解落嚟交俾老君大邪。跟住玉皇大帝又宣顯聖二郎神上殿，賞賜嘅金花百朵、御酒百瓶、金丹百粒、寶石明珠、綾羅錦繡，叫佢分賞俾梅山六怪。二郎神謝恩，
就踢翻去半江口。再講個太上老君啦，帶住孫悟空翻到兜律宮，將齊天大聖嘅繩索解咗，將插喺琵琶骨嘅鐵鎖鏈抽翻出嚟，將佢推入八卦爐中，就叫看爐嘅道人燒火嘅童子出力咁潑扇啊，將火潑到猛。嗰個煉丹爐呢，自從上次俾孫悟空偷食晒啲金丹之後，好耐都未點過火，而家點着火有排都未得火猛，一味煙多。係啦，嗰個孫悟空呢，佢食咗蟠桃，飲過仙酒，又食咗五葫蘆嘅金丹，火燒啊燒佢唔傷咁。知佢嘅雙眼係最怕煙噶，俾啲煙焗到佢都一味流眼水，兩隻手啊成日咁捽個雙眼，熬到雙眼都紅晒，從此啊得到個眼病，即係所謂金睛火眼。佢個雙火眼就係俾太上老君嗰個八卦爐嗰啲煙焗成咁嘅咯。孫悟空喺個八卦爐裏邊真係度日如年啊，辛苦咯，黑蒙蒙又熱又唔通風又多煙。嗰個太上老君仲攞穩陣嚟做噃，驚住孫悟空唔死，就加猛火候嚟燒，日夜咁燒啊，足足燒咗749日。太上老君啊諗，我看呢個八卦爐，不論嘅金銀銅鐵，一入去就融化啦。而家都咁耐啦，嗰隻死馬騮我仲唔變晒灰呢？於是就吩咐天神擰開八卦爐嘅爐口，想攞翻佢個五葫蘆嘅金丹出嚟。嗰個孫悟空喺個腦裏邊煙到猛咁流眼淚，淨係用雙手出力咁一住捽，聽見頭殼頂上喇喇聲響，一擘大眼一睇，哎呀，金光萬道咁射入嚟，梗係啦，49日都未見過光明，而家見到個爐頂蓋打開咗啦，啱晒機會難得，仲唔走等幾時啊？於是出力一扔，就跳出個八卦煉丹爐。嘿，老孫喺裏面俾你屈咗咁耐啊，而家都唔報仇啊！於是乎出力一腳，就將個煉丹爐成座踢咗成丈高。嗰個太上老君呢，一心想整死孫悟空，攞翻啲金丹出嚟嘛。點知不但整唔死佢，連本都蝕埋添。孫悟空經過煉丹爐嘅熬煉咗咁耐，不但冇變成灰，而且烈火煉真金，白煉成鋼，煉出一副鋼筋鐵骨。嗰個太上老君見到煉丹爐俾佢劈爛咗，自己嘅心肝寶貝嚟噶嘛，於是就撲上前嚟，盤死要捉住孫悟空。孫悟空俾佢暗算咗一次，一個金光圈打正個頭殼，又俾佢捉嚟燒咗49日。你呢個老家伙，我不過食你幾粒金丹啫嘛，你咁狠心係要將我置於死地？我呸！嗰個孫悟空啊，出盡全力，兜口兜面一掌打過去，成個太上老君好似搭生魚咁搭啊，飛出去，跌到牙都幾乎撞甩晒。嗰班看爐嘅天兵天將就撲上嚟，孫悟空啊，一腳打過，兩拳打傷，幾下手勢啫，趴晒喺地下就嗌救命。孫悟空扎得盛起，喺個耳仔度掹嗰支如意金箍棒出嚟，迎風一揈，二丈長，碗口咁粗，攞喺手上瞪大一雙金睛火眼，逢人就打，見親嘢就數。一座兜律宮俾佢打到亂七八糟，由兜律宮一直打到上通明殿。上一次大鬧天宮不過係食下仙桃，飲下仙酒，吞咗幾粒金丹，搗亂下啫。呢次又唔同我打真軍拆屋打人噶噃，嚇到狗搖聲，
匿埋入屋山門閉戶，四大天王落荒而逃，無影無蹤。齊天大聖啊，越打越威風，一心要揾個玉皇大帝嚟算賬，所以不分上下，不問西東，一路就打上凌霄宮。天兵天將天王殺星，冇一個敢阻擋，剩翻守衛凌霄殿嗰個王靈官，判死攞住條金鞭出嚟迎戰。兩個就喺凌霄殿前相鬥。凌霄殿裏面嘅天將見到已經打到入嚟啦，就即刻去雷府調36員雷將嚟。36員雷將將齊天大聖圍到實，知佢哋邊處係齊天大聖嘅對手噶？嗰36員雷將個個都怕晒嗰啲如意金箍棒噶嘛，就一味靠大聲喺度喝生晒，冇個敢上前。好啦，嗰個玉皇大帝呢就居在深宮，平日就靜英英，邊個咁斗膽咁嘈親玉皇大帝嘅？突然間聽到外邊嘈吵打鬥之聲，邊個咁斗膽咁打攪天庭安靜呢？就出嚟睇下，不看猶自可，一睇就面青口唇白，心驚膽跳啦！哎呀，呢隻妖猴如此厲害啊！太上老君煉丹爐都收佢唔住，打到上凌霄殿，咁得了？佢就即刻傳旨到西方，請佛老嚟降服妖猴。嗰個如來佛祖呢，就喺靈山聖境雷音寶剎嗰度住咁，接到玉帝告急嘅聖旨，佢就即刻吩咐四大金剛八菩薩：你哋在此穩坐法堂，不得亂咗禪位，等我去降魔救駕。如來就帶埋兩位尊神離開雷音古剎，一直到凌霄門外，遠遠就聽到殺聲震天，乃係36員雷將圍住孫大聖喺度打。佛祖就傳下法旨，叫雷將停手，要齊天大聖出嚟，等我問下佢有何法力。雷將就聽命。齊天大聖正係殺得盛氣，一時收唔住火氣，就氣沖沖咁走上嚟，大聲喝：你係何方善士啊？你咁大膽，敢嚟指揮我老孫？如來佛祖就笑笑口：我係西方極樂世界釋迦牟尼尊者，南無阿彌陀佛。聞得你猖狂放肆，幾次大鬧天宮，唔知你係何方生長，幾時得道？點解咁蠻橫兇狠呢？我係花果山上天地生成嘅石猴，多年修煉，只練得長生不老，神通廣大，法力無邊。個玉皇大帝不惜任用賢良，多次欺負我老孫，呢次仲想要加害於我，所以先逼到我大鬧天宮，我要殺上凌霄殿。俗語都有話啦，強者為王，得道者尊。玉皇大帝個位，不如等我老孫嚟坐。